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睇 YOHO Hub 元朗 YOHO Hub 嘅一個3房一套一個浴室嘅示範單位。咁呢度係現樓嚟嘅。咁大家睇到啦，呢個3房單位呢個客廳呢好寬闊嘅，咁亦都有一個露台啦，可以出邊睇到一個好開揚嘅景觀嘅。呢個全部都係元朗嘅市鎮景啦，亦都望到一座山嘅。睇下今日天氣好好啊！咁而家呢 YOHO Hub 呢，而家都係最後11間嘅即睇即簽嘅單位。嗱，咁呢個就係3間房入邊其中一間房啦，做咗一個兒童房嘅設計嘅。呢個就係另外一間房，咁見到個景觀都係好開揚。望返下低 YOHO Plus 嗰邊加點嘅一個商場街景嘅景觀啦，睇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就包埋呢一個浴室嘅。係啦，咁有個對流窗啦，空氣流通啦。如果有朋友仔住緊元朗嘅樓，咁樣想樓換樓咧，換間新嘅，其實可以考慮下 YOHO Hub 呢度啊。即係如果想2房換3房嘅話，不妨考慮下 YOHO Hub 呢一個地點嘅樓盤啦。咁呢個樓盤亦都係全新嘅一手新樓嚟嘅，好靚啊！我哋睇埋廚房啊！嗱，咁有一個緊廚喺度嘅，而廚房入邊咧，亦都有一個儲物室喺度嘅。咁個儲物室佢又擺咗個酒櫃啦喺度啦，好靚啊！咁亦都可以打造成一個工人姐姐嘅休息室喺度咁樣嘅。咁亦都有啲微波爐啦，入晒牆身，係啦，所有嘢都係。雙頭嘅電池。